OK，非常 OK，係美國翻嚟㗎。係美呢個國翻嚟嘅。係啦，我嗰個朋友美國翻嚟，一落飛機就嚟揾我剪頭髮一落啦，飛機就嚟剪頭髮。一定嚟剪頭髮。去到台灣其他地方都唔剪啊。原本有諗住去台灣剪頭髮，但係諗下上次嚟香港剪得好好，跟住喺香港剪，今日滿唔滿意？非常之滿意，非常之滿非意。常之滿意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下次再嚟。一定會，一定會。但係因為啊如果我下次遠得嚟咧，我就冇辦法，就要喺美國剪啦。美國剪完之後，你會唔開心啊？因為佢整亂晒你嘅型。係啊，翻嚟我幫你慢慢梳，唔緊要。一於咁啊，拜託你要啦。慢慢幫你梳。OK， OK，好，好啦，希待下次再見到你。一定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剪得非常之好，非常好啊。係啦。收現金嘅係咪？哎呀，我俾現金我啊，我最中意現金噶啦。哎呀。Fish。